大家好，我係 Amanda，好開心今日有機會喺度同大家分享森林浴呢一個呢，係一個好簡單但又好有用嘅方法呢，去支援我哋自己嘅身心靈嘅健康嘅。森林浴呢個名詞呢，喺80年代嘅時候啦，日本林業局諗出嚟嘅一個方法，去吸引多啲人呢去接觸大自然，透過親身響大自然入邊花多啲時間呢，去提升身心健康嘅。森林浴嗰個浴字呢，係沐浴嗰個浴嘅意思呢，就係讓我哋自己呢沐浴喺一個大自然嘅氣氛入邊。咁點樣為之沐浴呢？其實呢，好簡單嘅，就係透過我哋嘅感官去開啟我哋嘅身體嘅感覺。咁有好多研究咧話俾我哋聽，原來多啲去接觸大自然，同埋用一種比較療愈嘅方式去接觸大自然呢，係可以對身心靈有好多唔同嘅改變同埋提升嘅。包括咧可以幫我哋減壓啦，可以改善咧身體嘅免疫力啦。喺日本咧，甚至有一啲研究發現咧，原來喺大自然嘅時間多啲咧，甚至可以提升我哋身體入邊白血球嘅數量啦，可以有抗癌嘅作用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平時咧可以好似食維他命丸咁樣啦，得閒咧就多啲去大自然，多啲咧去戶外接觸一啲新鮮嘅空氣，同埋俾自己咧去真係去享受一個大自然嘅環境。當我哋咧有恆心啦，持續去做嘅時候咧，我哋慢慢個身體咧就可以得到一個好全面同埋整全嘅一個提升。希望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兩個簡單嘅練習啦，可以幫到你咧去建立一個習慣，多啲咧去大自然，同埋咧可以揾到一個方法咧去俾自己享受喺大自然嘅時光。